你話減咗呢個嘅稅率嘅時候啦，咁其實咧亦都會有啲人係唔着數嘅喎。雖然好似大部分人都會有機會慳到，咁咩嘢嘅情況之下咧會有機會係唔着數咧？嗱，因為咧我哋嗰個免稅額啊，即係 non-refundable tax credit 咧，係根據以最低稅階去釐定嘅。即係我哋好耐之前有一個講緊點樣報稅嘅時候，睇個稅表咧，就會話係其實我哋嘅免稅額係要乘以最低稅階，咁嗰個數係減嗰個稅啊嘛。咁隨住我哋個最低稅階減少嘅時候咧，嗰個免稅額嗰個乘嗰個數亦都會減少嘅。咁所以有時候如果我哋由2025年開始去 claim 一個大啲嘅免稅額，例如係一啲嘅教育 tuition fee credit 啦，或者係一個好大嘅 medical expense 咧。咁個 credit 就會有機會因為嗰個稅階減少，而會係比上年嗰個 rate 係會少咗嘅。即係你慳到嘅稅，亦同時間會少咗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嘅 budget 裏邊咧，另外加咗一個叫 top up tax credit 嘅。個原意就係話想避免呢樣嘢啦，就唔會令到我哋係變相俾多咗稅啦。咁個後邊嘅原理就好複雜嘅個計法，只要就係話我哋一 claim 嗰個 tax credit 嘅時候，超過咗最低稅階嗰個收入，即係5萬幾蚊嘅時候咧，咁呢個 top up tax credit 就會 kick in 㗎啦。個原意就係咧2025年因為係14.5啊嘛，咁所以 top up tax credit 就會0.5。而2026年咧開始就會1%嘅，就 top up 翻上去15%。即係俾翻個 tax credit。係啦，就話原意就係令到你嗰個 tax credit 去翻15%，咁就唔會有差咗嘅待遇啦。而呢個 tax credit 咧，呢個 top tax credit 就會去到2030年就會完啦，就有5年嘅 planning 啦。